習俗，嗰個粉西習俗，頭先個旅遊街就直頭小路講粉西習俗。你阻住我揾食，你阻住我揾食。旅遊灣佢如果我哋咁樣行，巴士都唔夠過㗎。呢啲咁嘅灣仔，你阻住我揾食，咁大部旅遊巴應該唔好上嚟嘅。條路又窄，條路又窄，上嚟做乜啫？上去連小東都得啦。條路又窄，成班都戇鳩嘅。仲去連小東。我知啊，成班都戇鳩嘅，揾錢大晒。條路咁窄就唔好唔其實唔中意俾大巴上嚟，旅遊巴啊。以前有多數坐咩嗰啲 van 仔冇問題。係啊，太大部點嘔啊？啲彎位。搞唔到頭先嗰個味。咪係咯，戇鳩掛真係。到咗啦，冇嘢。真係戇鳩，成班都戇鳩。唉。唐精啊！揸私家車都好似唔係啦，兩個粗狂精，嗱，我哋可以喺半路度落翻去行翻上次條路都冇問題嘅。上次條路啊，上次啊，我哋要落翻去蘭桂坊嗰度好急。唔係啊，上次條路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唔係蘭桂坊啊，你直去，唔係直去啊，你又唔記得咗啦，都冇嘢啦。但我唔記得咗，係你唔記得咗。落去灣仔啊，你上次啊，屌你老母！佢嗰度係對線嚟㗎。你上次落灣仔啊？我知啊，嗰度係對線嚟㗎。我哋搏懵咋，真係唔搏啦。哦。搏懵咋佢哋。我行出我揸呢邊先俾鳩死我啊！粉西習俗。呢個
咯，我唔制啊，執時啦。知道。我唔制啊！我俾你結果就執時咪係咁咯，上次。買佢應該唔好避。係啊，一係就慢車俾佢過，慢車俾佢過。即係行慢啲條咧，俾佢過，點都唔停喺嗰度做。啲鳩線嘅唔識講，我兩金。唔識講。咪咯，我哋行得好埋㗎啦，我哋。去個旅遊北行先咯，去個旅遊北行先。